運輸及房屋局喺2017年發表咗公共交通策略研究報告，喺報告裏邊提到啦，本港有唔少嘅醫院因為地理位置或者道路限制嘅問題，大巴士根本入唔到去。呢個時候能夠接載輪椅乘客上落嘅低地台小巴呢，就顯得非常重要。於是政府喺2018年1月正式展開低地台小巴試驗計劃，當時有8間營運商響應參與，當中就包括我哋今日會介紹來往上水至沙田、途經威爾斯親王醫院嘅505號線專線小巴。我宣布，我哋拍邊好 YouTube 會員正式開通啦！每個月只需10蚊啫，平過你拍標位。之後你會得到無限嘅歡樂，因為我哋有會員專享嘅影片。喂，阿爺，我理解啦。阿爺出嚟就閂咗門，咔嚓！哎呀，我將卡插咗一邊。總之你就係柒咗啦，講咁多咩？我仲會有多啲料爆俾大家知喎。講翻個東風啦，而起火啦。好啦，咁我就問你們一個問題啦，為何唔燒？我俾代理知係咪以後收唔到風嘅我？另外唔燒得會員優惠啦，當然每個月只需10蚊，快啲支持我哋啦！成間公司柒嘅，不過都係。早2個月呢，我哋有個客戶喺高速公路上面撞到前面架貨車跌出嚟嘅物品，佢成個車頭凹咗嘅。咁佢就當然就係揾咗我，你炒車我線口嘛，我哋幫佢處理啦咁樣。一嚟嗰單嘢都大啦，有10幾架車啦，所以公安就立晒案啦，即係冇得避噶啦，即係保險唔縮啦呢啲。咁但係問題係呢個賠償額，保險公司唔知點認。你架車香港大陸又冇，你話10萬就10萬啦，咁我點定呢？咁所以依家我哋做啲咩呢？就唯有硬水就幫佢哋做提告。法庭有佢嘅公信力啊，等等之類啊。佢都計算出有晒 step by step 話你知點解我判呢個價㗎啦，10萬8萬佢絕對攞得翻。咁啊，所以重溫多次港車會拍邊個會員呢？有呢個你炒車我線後，同埋香港撞車大陸整嘅呢啲貼心服務 ，WhatsApp 我哋52737573，享有好多大灣區嘅支援服務啊，吃喝玩樂嘅支援都有。李先生係505號線嘅營辦商，當年計劃啱啱開始，佢就滿懷熱誠，購入咗一部第一代嘅低地台純電小巴。不過理想同現實往往有一段距離。喺505投入服務初期咧，我哋買架電低地台係為咗吸引啲乘客選搭嘅，但係用落就知道難啦，因為叉電嘅時間長啊！依家每日接載啲客都唔夠80個。由2018年推行到今日，足足行咗8個年頭，但係目前全香港營運緊嘅低地台小巴數量，一對手都數得晒。點解一個出發點咁好嘅政策喺香港會搞成咁？究竟低地台小巴面對緊啲乜嘢生存難題？低地台小巴呢個政策好嘅，好多乘客都好滿意、好歡喜。小巴咧屬於一個接駁嘅角色㗎。啲客話街口有落，燈口有落，總之安全咧，小巴都可以上落嘅。所以低地台可以滿足到普羅大眾嘅。但係咧車價嗰方面係個難題嚟嘅，一架等於2架，成本係好重嘅，一定要降落嚟，包括嗰個車價同埋零件先至可以普及到用嘅。為咗擺脫歐洲車零件貴、等候時間長嘅維修噩夢，本港部分營運商喺呢2年開始將目光投向技術日漸成熟嘅國產低地台車款，希望可以降低運作成本，縮短壞車停駛嘅時間。而李先生亦都率先購入全港首部增程式中通 V7 低地台小巴，去取代以往嘅純電小巴，成效又係點呢？營辦商咧好支持環保嘅，以前油渣咧1日要入1次油嘅，依家增程咧可以3日先至入2次。如果油耗嗰方面咧，比起柴油車慳到3成，可以減到排，又對環保有幫助，又唔影響營運。李先生啊，上到嚟呢部中通小巴度咧，我發覺就相當之寬敞啦。咁但係明明一部低地台小巴，點解好似冇輪椅位嘅咧？
依家呢架車咧係測試數據用嘅，所以咧就攞晒19個位。如果第二時要變做輪椅位咧，就喺呢4個位嗰度改㗎啦。成日有人問快叉轉插同中衝轉插有咩分別？今日介紹一個我哋最新中衝轉插俾大家睇下啦。呢個同以前中衝轉插嘅分別咧，你見到佢哋細好多啦，8.9 cm 長啫，10 cm 都唔夠，同埋佢支援到3箱電嘅，即係22 kW 都得。試一次俾大家睇。我哋仲好細心咁喺個轉插上面咧加翻2個 logo 落去，車就插車啦，閃電就當然插充電槍啦。閃電插充電槍一睇就明啦。呢個咁短嘅轉插有咩好處呢？插咗落部車之後，你見到啦，比以前嘅距離係短好多嘅。如果轉插咁長嘅話咧，就會突咗出嚟啦，方便咧啲窄嘅位置咧，你都可以充到電，係咪好貼心呢？如果依家買港車會牌嘅快充轉插，只需要加398蚊，就可以得到呢個 mini 中衝轉插啦。如果散賣嘅話，要598蚊嘅。順帶一提啊，點解中衝轉插可以做咁短，快充轉插唔整短啲呢？冇錯啦，你見市面上除咗有一個品牌係出隻好細嘅轉插之外咧，多數都係做到咁長喎。個原因咧就係快充轉插咧，因為比較長，條線又重，咁所以咧你需要有個扶手咧，你先至容易掹出嚟。特別依一啲落雨天啦，條線又濕嘅話咧，如果你冇咗個扶手嘅話咧，你可能就要咁樣夾住佢，先可以掹到轉插出嚟啦。所以每一個設計咧都係諗過度過先做出嚟嘅，唔係我哋唔想做細啲嘢。貼心嘅服務點知咁少啊！我哋收到好多觀眾話5米、8米線太長太重啦，特別係女士們問我哋有冇啲輕啲、短啲嘅線，所以我哋收到大家嘅意見，做咗呢條全港獨家1.5米長嘅充電線。啱乜嘢咧？就係你去平時嘅場，本身如果你嘅車可能係車頭充電，或者充電機距離你好近嘅話，咁呢條線咪輕好多、短好多咯，啱晒你哋。所以我哋而家有1.5米、5米同埋8米3種嘅中衝充電線俾大家揀，上嚟我哋拍邊個網站就可以睇到噶啦，或者 WhatsApp 52737573買啦。講到呢部國產中通小巴，當然要問下背後嘅幕後推手，究竟中通技術顧問 John Ma 當初點解會咁有信心將呢部中通 V7 引入嚟香港呢？中通咧係中國幾大客車品牌之一啦，我哋對佢嘅車嘅信心當然有嘅。咁佢哋強大嘅支持啦，同時間佢喺澳門亦都營運咗差唔多4-5年啦，有大量嘅數據。同一樣嘢咧，呢個 V7 亦都喺澳門曾經使用過。咁佢哋承載嘅數量咧，遠遠比香港19座多。大家知道可能30幾座都有。咁所以咧，我哋根據呢個車型去做呢樣嘢嘅時候咧，係再適應翻香港嘅道路要求，特別係公共小巴呢一種形態。咁改善咗好多設備。咁但係基本上嘅車嘅功能、功率嗰方面，我哋係已經試過晒，係冇問題嘅。再加上喺出廠之前，可以話俾大家聽，呢架車係由山東直接揸到嚟廣東，揸到嚟香港嘅。咁個目的係咩咧？係希望測試架車本身喺新車嘅狀態之後，或者我哋設計適唔適應呢個路面或者個里程。咁事實上嚟到香港，我哋完全冇任何嘅問題，亦都好快就投入使用啦。咁同時間喺出發前，我哋喺測試中心亦都測試咗3000幾公里㗎。咁加埋揸落嚟，其實有超過5000公里嘅測試經驗啊。所以呢方面我哋係完全掌握到個信心嘅。香港嘅小巴營運時間長，每日起碼行10幾個鐘，仲要經常隨上隨落，走訪各區窄路。面對咁苛刻嘅工作環境，中通 V7 對比傳統小巴，究竟有乜嘢殺手鐧同埋優勢？嗱，大家都知道香港驗車標準好高嘅，架車能夠通過香港運輸署嘅要求咧，其實我哋已經達到一個好高嘅標準。另外咧，就要考慮翻業界嗰個需求。業界因為佢長時間要營運啊嘛，包括司機操控操作方面，乘客座椅咧，我哋特別選用咧係啲德國品牌嘅高背座椅，乘坐感非常之好。特別呢啲長途嘅小巴，對乘客嚟講係好舒適，亦都冇種疲累嘅感覺啦。車廠我哋配置咗原廠嘅一個擾鈴叫做車聯網系統。咁其實咧，我哋可以做到實時去監察到架車出現故障嘅問題，可以反映翻俾車隊。咁我哋可以馬上去技術人員跟蹤，
為咗支援呢個小巴業務咧，其實我哋喺上水劍橋廣場已經有一個維修站，出現故障我哋可以馬上處理。咁當然啦，我哋維修站亦都有零件配置同埋人員嘅支援嘅。咁最後想講就係澳門我哋有更加多嘅人員可以馬上支援到呢個技術啦。喺政府有政策要求，市民又有實質需求嘅大環境下，小巴業界營運已經步步為營。面對綠色轉型同無障礙化嘅雙重壓力，業界到底需要政府給予啲咩實質嘅支援？營辦商應該小心選擇以唔影響服務為大前提嘅。政府可唔可以考慮100%擔保，加快我哋換呢啲環保車呢8年過去，低地台小巴呢條路行得相當艱苦。由過去迷戀歐洲車款，到今日以國產技術突破困局，用最實用嘅設計重新起步，既保住車主嘅營運利益，亦兼顧到民生嘅無障礙需求。面對現實環境嘅重重挑戰，香港嘅小巴業與科技與時並進，用最貼地嘅方式為社會行出一條更美好嘅新出路。你好，投訴先。喂，我想投訴嗰間乜爺嘅車房啊！嗰個阿乜爺咧成日失聯，跟住又好唔負責任啊個人，搞到有財物損失。哇，咁嚴重啊！我幫你話俾全世界人知啊！騙徒嘅手法層出不窮，我哋要識得分邊啲先係信得過嘅車房，就好似畫面呢一間咁樣。佢係珠海市嘅一間 4S 店，位於山姆斜對面，地理位置方便。佢仲係珠海市嘅定選中心之一。足以證明佢係受到各大保險公司嘅信任，亦證明呢間車房係誠實可靠。最近佢哋仲得到珠海優質誠信店獎項。佢哋設有透明化車間，而每一個工位都有24小時監控，確保質素。除咗整車之外，佢哋仲設有自家焗漆房、保拎機、焗拎櫃、貼膜改色同洗車打蠟一站式服務。唔會將你部車拆散運去唔同嘅地方噴油整好再砌翻埋，呢啲就係可靠嘅選擇。想知更多 ，WhatsApp 52737573約個免費全車檢查啦！